我哋中國凌城超級計算機又係橫空出世，時隔9年呢，我哋又重登算係世界上嘅第一。你冇辦法啊，冇對手啊而家。超算大會上，國家超級計算深圳中心發布。其實呢一個咁重磅嘅消息，好多人佢忽視咗㗎，因為我哋中國自主研發嘅呢個超級計算機喺 CPU 嘅架構度重構咗，我哋自主咗啊！我哋徹底打破咗美國嘅壟斷，呢個就係佢今次呢單新聞嘅重要之處。我哋徹底打破咗，又再次打破咗美國嘅一個壟斷同封鎖。持續性能超200億次嘅超算系統。Hello，我係 Nicholas。咁今日嚟講，我想講個 topic 就係關於一單國內新聞咧。我哋中國嘅凌城超級計算機咧，時隔9年又重返世界第一。咁關於呢個議題，我簡單點明翻少少咧。喺算力上咧，我哋已經呢個國產嘅呢個凌城超級計算機已經係登頂世界第一嘅。凌城咧係以每秒219億次實測性能登頂啦。唔單止係超越咗排第二曾經排第一嘅呢個美國嘅呢個 L Captain 嘅呢個1.8，即係就等於係118億次啦嚇。跟住超越咗美國嘅咧，跟住喺能效同散熱嚟講咧，我哋因為今次係採用100%嘅全液冷技術啦，都超越咗架仔嗰個呼卡固嘅一個性能啊！而且犀利之處係乜嘢？我哋呢個國產呢個超級計算機咧係純 CPU 架構，純 CPU 架構全達自主嗱，犀利就犀利喺呢度啊！而且呢個就係首創超智融合架構啦，驚人嘅硬件規模啦，同埋全產熱鏈嘅自主可控。咁喺全球嘅綜合能力上嚟講咧，我哋從科學嘅研發啊，或者到產業嘅賦能嚟講咧，基本上係全覆蓋嘅啊！佢犀利就犀利呢點啊！咁到最後我再講少少啦。佢呢個超級計算機呢單新聞，其實好多人話我哋中國就係咁鳩屎嘅啦，呢啲只不過係時間問題啊！重磅就重磅喺我哋國嚟講咧，喺 CPU 架構啊，或者啲國產計算機嚟講咧，我哋始終都係俾美國封鎖同壟斷。技術上、科技上就係唔俾你爬頭。咁我哋而家徹底打破咗呢個技術壟斷或者係科技嘅封鎖咧。我哋而家全產業係自主啊，成個上下游產業鏈要整一台呢啲國產計算機，我哋全部自己揸咗啊！呢點係好誇張㗎啦，以後就即係起碼你突破咗呢個封鎖，呢個係重中之重嘅咧，係。咁往後嚟講就兩分天下㗎啦，係啊！你美國有美國嘅計算機，我哋中國都有我哋中國計算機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一點，要突破封鎖同壟斷，係。好啦，呢單新聞幾有趣嘅，有興趣同網友同粉絲自己去了解下啦。想縮減信息差嘅網友同粉絲歡迎加入我嘅組織。呢期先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